愛食生菜的黑熊。喺80年代一個好凍嘅冬天，有一隻熊差啲俾人食咗啊！當時市政署救咗佢，仲安置咗佢喺兒童猴公園生活。Bobo 開頭真係好細隻啊，仲係飲奶添。再大個啲就開始食飯、雞蛋、牛肉，會自己飲水。Bobo 係一隻健康強壯嘅黑熊，好中意玩㗎，玩水、玩車胎，玩到攰咗就會食飯。佢最唔中意食南瓜同紅蘿蔔，每次都食剩晒㗎，真係食軟唔食硬啊！呢隻黑熊除咗食同玩，佢好多時都好中意瞓喺度望天空。兒童猴公園仲專登改建咗一個大屋俾佢添，佢平時好中意喺嗰度游水㗎，玩到攰就瞓喺度望天空，都生活得好寫意㗎。飼養員都會準備啲益智嘅遊戲俾佢玩。哇！Bobo， 你做咩肥到成隻豬咁㗎？喂，邊個話我肥啊？照顧年老嘅黑熊唔容易㗎，每餐都有獸醫睇住 Bobo 嘅菜單，以蔬菜為主，仲加入保健品添。成功減肥嘅 Bobo 雖然活動力大咗，但係都唔可以好似以前。照顧團隊專登整咗個有斜台嘅水池，俾 Bobo 繼續可以玩水。老爺爺 Bobo 通常每日散完步、屙完屎就返去瞓覺㗎啦。直到有一日，Bobo 瞓着咗就冇起身啦，係一隻非常長壽嘅黑熊啊！多謝你啊，Bobo，陪伴咗澳門市民30年，拜拜。